嗨，大家好！今日咧天氣好好，嚟到 Chijmes 咧揾好嘢食。Chijmes 入邊咧有好多餐廳，今次咧係嚟食中菜，來自香港嘅利苑。門口咧好似冇乜人排隊，其實咧如果週末冇訂位嘅話咧，基本上係冇可能有位嘅。我哋今日咧係早咗少少嚟，臨潮未到啫。利苑咧，新加坡總共係5次獲得米芝蓮1星嘅榮譽。呢一間米芝蓮1星究竟係點嘅咧？同大家去睇下。鍾意我哋嘅片，幫忙 share 俾朋友，支持我哋繼續出片，分享新加坡生活。餐廳有2層，大廳兩邊咧全落地玻璃，感覺好光猛，好舒服。裝修優雅，但係唔浮誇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好跡象嚟嘅，應該咧唔係因為裝修，而係食物攞到米芝蓮星。利苑嘅廣東點心出名係好食，選擇都多。大家如果想食點心嘅話咧，記得係要午餐時段嚟。另外個2種菜單就係佢嘅特色點心同埋小菜、海鮮等等。首先嚟嘅係冰鎮3層肉拼蜜汁叉燒。通常食廣東菜咧，我都一定會點燒味，係正宗廣東菜嘅其中一個指標。呢一個3層肉咧，睇落去好靚，好清楚見到有3層。未食之前咧，聽到燒肉皮嗰個聲，好期待。食一件，哇！呢個燒肉好好食，燒肉皮好脆，唔會太鹹，加埋芥辣，簡直係食到停唔到口。叉燒睇落去咧唔係好肥，但係正宗嘅香港叉燒。如果配一碗熱飯，成件事就 perfect。今次除咗散嗌咧，仲點咗一個米芝蓮餐，因為想試多幾道菜。我對湯羹咧係冇乜期待，因為見到咧硬係諗起以前去飲嘅時候嗰啲漿糊湯。但係呢一個紅燒雞絲羹好有驚喜，湯底嘅味道濃郁，但係依然係食得出木耳、水枝呢啲材料嘅各種味道，係好好飲嘅一個湯羹。跟住咧有2個點心，肉葉菠菜餃。晶瑩剔透，好鮮味，一啖吞咗啦，冇乜特別怕。香煎蘿蔔糕，唔至於咧有蘿蔔絲，但係咧食到蘿蔔同埋臘味嘅香味。利苑嘅點心咧係好好食，係新加坡飲茶嘅一個好地方。呢個咧係1人份嘅翡翠炒蝦球，露筍咧爽脆無筋，蝦球咧中等尺寸，佢個汁咧啱啱好掛喺蝦球同埋露筍上面，蝦球嘅爽脆咧同露筍係非常夾。蜜餞焗高山魚巴丁魚扒。睇落去咧係有啲似日式嘅西京燒銀鱈魚，旁邊咧就拌咗啲沙律菜，夾落去咧好難分得開嚿魚，可能咧用刀叉食會好啲。薄薄嘅魚扒，鹹甜味道啱啱好，好食。因為咧掛住廣東粥，喺個餐牌度見到就點咗皮蛋瘦肉粥。新加坡嘅粥咧同香港嘅粥唔同，新加坡嘅粥咧偏向係濃稠啲。呢碗粥咧，皮蛋切到好碎，粥咧係好食，不過咧食得出有少少味精。雖然我個人喜好咧就係中意食稀一啲嘅粥，不過呢碗粥咧都能夠滿足到我。餐牌數咧又見到有煎釀三寶，嚟到新加坡好似冇食過，所以特登嗌嚟試下。香港嘅煎釀三寶都係釀鯪魚肉，可惜新加坡個水域冇鯪魚。所以呢一個煎釀三寶係釀蝦膠，傳統街頭小食嘅高級版，有釀茄子，跟住有釀青椒，你可以睇到佢嘅蝦膠係釀到幾厚身。
再嚟呢個紅辣椒，哇！因為呢個紅辣椒咧係完全冇去到辣椒籽，所以非常之辣，但係好惹味。黑椒蔥爆黑豚肉拌中仔菜，先講講呢個清炒白菜仔，外表冇乜特別，但係非常之好食。蔥爆黑豚肉肥瘦適中，好有鑊氣，黑椒味濃，但係唔會太鹹。呢一道菜咧係真係食得出呢個中菜師傅嘅功架。嚟到呢個粉麵飯類，鮑汁三菇炆伊麵，呢麵夾起嚟咧，聞到鑊氣十足，味道係好夠，但係唔會太油膩。食到呢度咧，其實都好飽。最後嚟一個南北杏雪耳燉梨，以為係熱嘅，但原來係凍。啱啱好平衡翻之前咁多道主菜嘅濃味，好清新，為呢個午餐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。利苑咧，除咗樓下大廳，其實樓上佢仲有一層長長嘅樓梯，上面掛咗水晶燈。樓上全部都係包廂同埋房間。樓梯嘅側邊，牆上掛滿咗中式懷舊嘅照片。高級中菜當然都唔少得放滿咗海鮮嘅魚缸。大家如果想食海鮮嘅話咧，可以喺佢個魚缸入面挑選。佢嘅餐牌除咗散叫之外，利苑都有好多唔同價位嘅 set， 等你一次過咧可以試到唔同嘅菜式。同大家睇下張單，今日嘅午餐一共食咗135蚊。利苑米芝蓮1星中菜，非常之高質素同埋好食，真心推薦大家嚟試下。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收睇我哋最新關於新加坡